中女想打卡影靚相，點知慘變濕文有先。啱俾完蛋夠之後，我哋就俾個浪打到濕晒。咁狼狽值唔值得？最後半日步行落去 Klima 彩色漁村，返程途中經過維納斯雕像同古羅馬劇場，歷史遺跡美景一次過體驗。我哋落咗西南嘅彩色漁村啊，喺嗰邊俾鏡頭嗰邊，我哋會行去嗰邊彩色嗰邊。不過我有啲風險，唔知咩會停留。我哋喺 Klima 非常之浪漫，有好靚嘅海景喺度影。哇，影唔影啊？防曬手套，咁就當襪着，咁就着翻落對鞋度。我哋啱啱喺嗰個膊嗰度行咗出去，而家成隻腳成對襪濕晒。我勁驚翻唔到嚟呢度，成條路都俾啲浪打住，爭啲我扭親，跟住之後個相機爭啲跌埋落地下。啊，好恐怖啊！想知中女最後有冇打卡成功？記得 follow 我哋 Milo 最後一集嘅完整版啊！要死啦！呢度咩位置啊？我覺得應該係咪行呢條路啊？